提提你，呢個故事係要由第一條影片開始睇㗎，未睇嘅話記得 click 呢度去睇咗先啦。由呢度行去車頭個駕駛室，等於要經過晒所有車廂。咁嘅話，萬一個小妹妹真係走咗過嚟呢邊，我都可能可以揾返佢。所以雖然我好心急，想盡快行到去車頭，但係沿途一直都留意住見唔見小妹妹嘅蹤影。我行下一卡，行下又再一卡，唔使幾耐，已經行到最盡頭。亦即係車頭嗰卡，完全見唔到個小妹妹喎。照計佢條紅色裙咁搶眼，應該冇可能睇唔到㗎喎。不過算啦，既然都嚟到車頭咯，揾到車長就咩事都冇啦。望到駕駛室道門，我先醒起喺度根本望唔到入邊。既然係咁，都冇辦法啦。我走到去駕駛室道門前面，用力敲幾下。唔該，車長，你可唔可以開一開門啊？完全冇動靜，我再大力拍多幾下，突然我聽到嗒一下嘅開門聲，我退後兩步，諗住等裏邊嘅人出咗嚟再講。點知道門只係開咗少少，然後就好似虛掩咁冇人出嚟。咁既然門都開咗，我索性伸手開門，但係原來個駕駛室係冇人㗎。之後到底又會遇到咩嘢呢？唔好等啦，快啲 click 呢度睇下一條影片啦！